大家好，肝臟係我哋消化系統裏邊其中一個最重要嘅器官。咁今日等大家嚟了解一下肝癌喺呢個最重要嘅器官裏邊嘅治療策略係點樣去安排。好啦，至於好多病人都會問我就係話手術之後痊愈個速度啊，咁一般嚟講咧就好視乎當日切除嗰個肝手術係微創啊，定係一啲比較開放式傳統嘅方案嘅。咁一般傳統嘅方案咧，住院時間咧大概1個星期到咧就可以翻屋企嘅啦。咁翻屋企之後咧就可以正常嘅飲食。咁但係我哋建議咧頭1個月咧都唔好咧係去拎重嘢住嘅。咁至於另一個常見嘅問題就係話患者可以幾時可以恢復翻自己嘅工作？咁呢個咧冇一個既定嘅答案，亦都好視乎咧患者當時嘅身體嘅狀態，都睇下佢個工作嘅成質嘅。咁一般嚟講，如果你係從事文職嘅話咧，好多時我哋大概2個月度咧都可以翻呢個之前嘅崗位嘅。咁但係如果你做一啲勞動，要拎重嘢嘅話咧，我哋一般都會建議你咧大概休息3個月度咧，先至翻返去你原本個崗位嘅。咁至於微創嘅手術啦，咁佢住院時間咧就可能會短大概2至3日到啦。咁但係一般就算微創都好啦，佢本身都係一個細嘅傷口啦，我哋都唔會建議咧佢第1個月咧係拎任何重嘢住嘅，因為我哋見過咧，如果係過分用力嘅話咧，係會咧引致呢個傷口咧有呢個小腸氣發生嘅。咁所以頭1個月咧都係唔好拎重嘢住。咁至於恢復文職嘅工作咧，咁可能咧會比較早少少啦，可能早2個星期度咧可以翻返以前嘅崗位。咁至於都係勞動力做一啲即係搬運嘅工作嘅咧，我哋一般都會建議咧佢休息大概2至3個月咧，先至可以咧係翻返工作嘅。咁至於術後做晒手術啦，康復晒啦，飲食習慣方面咧，我哋都係建議咧病人咧係盡量咧食一啲比較清淡嘅食物，少油啦。咁但係咧都冇乜需要特別咧係有任何食物係需要戒口嘅。嗱，喺肝移植處理呢個肝癌呢個病身上咧，其實呢個所謂嘅治療策略咧係會比較複雜少少嘅。咁首先咧，我哋要講咧咩病人咧係適合考慮呢個肝移植咧去醫治呢個肝癌。首先咧，佢個肝功能本身咧係唔係良好噶啦，即係話有啲嚴重嘅肝硬化嘅。第二咧，佢個腫瘤咧唔能夠個期數太高。一般嚟講咧，個腫瘤個體積咧單一個體積咧唔可以超過6.5厘米，或者咧個腫瘤個數量咧唔可以超過3個厘米，而嗰個腫瘤嗰個總體積咧係唔可以超過9個厘米嘅。另外就係嗰個腫瘤咧唔可以入侵咧任何主幹嘅血管咧，或者咧有任何擴散嘅跡象。咁好啦，當佢符合咗呢個條件之後，咁亦都要考慮肝移植。咁個肝個來源喺邊度嚟咧？咁喺香港嚟講咧，我哋有2大類。第一就係呢個輪候名冊上高咧，係排隊等呢個屍肝嘅出現嘅。咁但係要知道香港嘅輪候名冊咧係極之長嘅。咁一般咧排隊輪候屍肝嘅話咧，起碼至少咧要1年至1年半咧，先至有一個高嘅機會咧係輪得到呢個屍肝嘅出現嘅。咁除咗呢個屍肝之外，有見及此咧，我哋咧就係研發咗一個活肝嘅捐贈啦。活肝捐贈嘅意思即係話由一個親友啊，或者喺朋友啊，或者係你個伴侶咧，係捐贈部分嘅肝臟咧，係出嚟咧係幫呢個病者。咁但係你要知道咧，活肝移植咧其實咧係2個手術嘅。一個手術就係當然個病人自己係接受呢個手術啦。第二咧就係捐贈者咧，亦都係咧要經歷一個手術咧，係去捐贈部分嘅肝臟咧，係俾呢個患者嘅。咁但係咧，我哋知道咧，如果一啲早期嘅肝癌有嚴重肝硬化咧，我哋嘅臨床數據知道咧，成功嘅肝移植咧的而且確咧對佢嘅存活率咧係大大咁樣嘅提高嘅。喺我哋咁多年嘅經驗咧，我哋而家已經知道咧5年嘅存活率咧係超過80%嘅以上。咁所以咧，我哋知道肝移植咧喺肝癌嘅治療策略上高咧，依然咧都係一個非常重要嘅一環。香港肝臟移植協康會咧有一個叫做肝康使者支援計劃。咁我哋主要就係為一啲嘅同路人係去做一啲嘅醫院探訪嘅一啲關顧啦，一啲電話嘅關顧啦，同埋一啲線上嘅關顧。咁我哋嘅義工咧，每2個星期咧會入去病房嗰度支援我哋嘅同路人，喺佢哋當時可能面對緊接受呢個肝臟移植嘅治療，或者有啲其他嘅治療嘅方案嘅時間，佢哋可能當時係好彷徨啦，好無助啦，亦都唔係單係個病人本身，可能佢哋嘅家人都係面對緊呢種嘅好困難嘅處境。咁我哋嘅義工，因為其實都係曾經去接受過肝臟移植或者係一啲肝病治療嘅康復者，
甚至係家屬，我哋係好明白佢哋當時嗰個心情，亦都會係喺病人同埋家屬接受嘅情況之下咧，我哋會去分享翻我哋一啲當時嘅經歷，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個經歷咧，會令到佢哋咧係好似放鬆咗，因為佢哋面對緊呢個情況咧，其實真係唔知嘅。譬如好簡單舉個例，佢做肝臟移植，咁換咗個肝之後究竟會點咧？會唔會死咧？就算你係有個親人捐俾你，咁個親人幾危險咧？會面對啲咩情況咧？會唔會有後遺症咧？其實好多呢啲咧都係佢哋好擔心嘅事情。咁另外就係我哋都會去有啲熱線咧，係俾一啲嘅病人咧去打電話到我哋嘅支援嘅一個職員或者係一啲義工咧去求助嘅時間咧，我哋其實會利用電話或者線上咧去幫助佢哋。首先聆聽佢哋嗰個情況啦，了解翻佢哋個困境啦。我哋會盡量去配套一啲咧，就係同我哋嘅病歷差唔多嘅義工去同佢哋去分享翻一啲以往經歷，讓佢哋喺無助、好恐懼情況之下咧，希望呢啲義工嘅分享咧，能夠令佢哋咧可以釋懷，又或者知道自己將來下一步究竟點樣行，同埋可以去點樣配合醫生嘅治療。今日有關肝癌呢段片咧，就嚟到呢度。咁我哋希望我哋嘅分享咧，可以幫到大家有多啲嘅認知同埋多啲嘅啟發。如果大家唔明白嘅話咧，除咗可以聯絡你哋嘅主診醫生之外咧，同時你哋都可以揾我哋香港肝臟移植協會求助嘅，希望我哋可以幫到你哋。